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oris 多麗絲。今日同大家分享我兩個仔最愛嘅咖喱。我整咖喱通常都係用牛肉，你睇下啲牛坑腩幾靚。不過有啲地方會叫佢做牛肋條，叫咩名唔緊要，最緊要好食。啲牛坑腩上面有一層膜，最好係起咗佢，唔係就會好韌。起晒啲筋膜之後呢，就切粒。牛坑腩無論炆又好，炒又好都好食。響我屋企雪櫃長期都會備有牛坑腩。我哋屋企食牛會比較多，豬同雞都會少食。將切好牛坑腩飛水，落少少料就辟聲。等啲水滾起之後，就響滾起呢個地方可以將啲肉撈起。因為我比較懶得攞個殼去撇走啲泡沫，咁就要多洗一個殼同埋一個碗。呢啲就叫懶得就懶。材料好簡單，就係得呢幾樣嘅啫。蒜蓉、洋葱、牛肉同埋呢個 butter chicken sauce， 呢個 sauce 響 Costco 買幾好食噶。咁我哋而家加啲油，將啲洋葱炒香先。將啲洋葱炒香之後，就加啲牛肉，之後再將啲牛肉炒香，炒多幾下，之後再加埋啲蒜蓉，落多啲蒜唔緊要，蒜多就會更加香。之後簡單調味下就得。因為本身嗰個 butter chicken sauce 都係鹹嘅，所以喺呢度落少少底味就 OK。我就落咗少少胡椒粉啦、料酒啦、豉油啦，同埋少少蠔油。咁最後輪到我哋嘅主角啦。我煮得比較多，所以2樽都落晒。如果你份量少嘅話，煮1樽就夠噶啦。個樽入邊仲有好多噶喎，咁我會加啲水入去，將入邊嗰啲 sauce 都晾乾淨。主打一個唔浪費。OK， 就咁搞掂。滾咗之後轉細火燜45分鐘，燜到呢個程度就 OK。因為我哋中意食稀啲，如果你中意結啲嘅話，再收一收汁。仲記唔記得嗰日喺 Costco 買咗呢個啊？先4蚊9毫9，入邊有4小包，每包入邊有6塊，一次食唔晒，可以放響急凍保存。通常呢，我會落少少牛油煎一煎佢，咁就會好香。如果嫌麻煩呢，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放去微波爐叮一叮。做家庭主婦煮飯1日3餐真係好鬼煩噶，所以咩辦法最適合你，最簡單你就用咩方法。今日有 broccoli， 有薄餅，仲有咖喱。咖喱叫薄餅呢個。薄餅。爸爸都未返嚟，你哋食先啦。點個顆先入去？等佢凍。等佢凍，要吹下佢係嘛？1 year later。1 year later。我中意飲啲咖喱。咁好味？喺加拿大住咗16、17年都未食過蔗，嗰日買餸見到就即刻買2條返嚟試下。呢種黑皮蔗都幾好食，好甜好腍。你哋記唔記得細個響街邊見到賣蔗嗰啲人就係攞呢刀批蔗噶？以前細個睇嗰啲大人批蔗呢，覺得好容易，自己揸住嚟批真係原來咁難批嘅。以前細個唔識咬蔗，我媽會批開一粒粒俾我食。而家批開一粒粒食係因為怕咬爛啲牙，因為整牙太貴啦，要好好保護啲牙，唔可以咬爛啲牙噶。童年嘅回憶真係好美好，食呢啲蔗呢，就記返以前細個嘅事情，無憂無慮嘅開心。有時真係好想返返去細個。